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喺2026年8月13號，咁我哋就正式踏入農曆嘅7月啊，鬼節鬼門關開啦。咁啱得咁巧呢，喺同一日呢，就有一個日全食嘅發生。咁不過香港地區見唔到㗎嚇。咁就係話喺呢個大概西班牙嘅北部啊、格陵蘭啊、冰島嗰附近就會見得到嘅。咁所以我哋就話啦，嗱，日全食見到嘅地方就會影響嗰個區域性嘅嘢。咁而嗰個區域性呢，俾幅地圖大家睇下先嚇。嗱，大家睇完嗰幅圖呢，就係話成個地球嘅西北方嚟㗎。其實咁嗰度呢，有一個海啦，咁再加埋呢，我以呢個日子嗰個八字啦嚇，呢個當日嘅八字啦，咁啊起咗卦啦嚇，咁就係當日嗰個天干地支都係土嚟嘅，咁而地支呢，就係水火相沖嚇，咁如果我抄翻喺易經64卦裏邊呢嚇，咁就有4支卦都係天干地支都係土嘅。咁分別就係呢4支，咁就中間嗰支未濟卦咧，就遲啲一陣先至講嚇。咁好啦，咁呢4支卦咧，咁大家都見到咧，艮卦啦、剝卦啦，咁其實都係代表咗一啲地殼變動嚇、破敗、破裂嚇。咁當然，如果現實生活之中就係話地震嗰方面係容易發生啦嚇。咁而個坤卦咧，就係話有啲新嘅嘢喺度孕育緊嚇，孕育緊。咁謙卦就係話大家係比較係冷靜，就有啲嘢可以攤出嚟擺喺台面度講咁解啦嚇。咁樣就坤卦、謙卦都 OK 啦，我覺得。但係只不過艮卦、剝卦咧，就代表咗一啲即係可能係地震嗰方面嘅嘢。咁就大家都小心啲啦嚇。喂，咁遠唔關我哋事，咁唔係嘅。咁成個世界都係有個影響喺度嘅。咁都唔想有太大嘅不幸發生。咁啱咧嚇，2026嗰個二黑病星都係喺呢個西北方嘅。咁所以喺嗰個區域性嚟講咧，都恐防係話一啲災難性啦，而引發一啲疫情啦，就都會有個影響喺度嚇。咁如果講到我哋呢個城市嘅大西北，咁就係話天水圍啊、屯門元朗嗰邊啦，咁嗰邊大家都小心少少啦嚇。咁就先前講過話都會有啲嚟緊水災嗰方面嚇，水災影響山泥傾瀉呢啲都要留心翻嘅。咁當然啦，九龍有九龍嘅大西北啦，港島區有港島區嘅大西北啦，係咪？咁啊自己配對啦。咁好啦，呢支未濟卦又係點咧嚇？咁大家睇幅圖都知啦，火喺上面，水喺下邊，咁煲水煲唔煲到啊？即係煲唔到啦嚇，即係話一味得個吹咯嚇，吹水就叻嚇，煲水就煲唔成嘅。咁好啦，嗱，講到鬼門關開，鬼節好驚係嘛啊？咁其實唔使咁驚嘅。咁市面上咧，亦都好多同行都講咗一啲鬼節嘅禁忌啦。咁我都唔好氹氣啦，我就反而唔講禁忌啦，我就或者同大家講下鬼節裏邊大家應該去做邊幾樣嘢啦嚇。咁我就列咗3樣嘢啦。咁就係話大家其實應該多曬太陽嚇。喺鬼節第一多曬太陽，咁梗係唔係叫你淨走出去啦，一陣中暑賴我嚇，自己睇住嚟曬嚇，即係話見多啲陽光，吸收多啲陽氣嚇，咁就陰氣就埋唔到嚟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咁第二就係話着多啲淺色嘅衣服嚇，衫褲。
咁啊淺色咧就係話比較係陽啦，咁啊唔好成日黑沉沉啊，嗰啲咩大嗰啲紅色嗰啲啊，咁嗰啲就唔好啦嚇。咁可以係一啲淺色啊、白色啊，或者黃色啦嚇，黃色都係辟邪㗎嚇。咁可以着多啲咁嘅衣服嚇。咁另外咧，亦都可以多啲食一啲熱帶地方出產嘅水果嚇。咁點解啊？因為佢哋嗰啲水果咧，就係話吸收咗好多陽氣，咁啊令到大家咧都補充翻一啲陽氣啊。當然水分都會補充啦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喺度簡單咁教大家鬼節必做3件事就係話多啲曬太陽，着多啲淺色嘅衣物食多啲熱帶地方出產嘅水果，咁就希望大家喺呢個鬼節裏邊都安然度過，大吉大昌，萬無一失。